我哋呢啲來得好快咁啲 message， 我即刻喂 WhatsApp 陳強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佢即刻覆 OK 唔 OK？但係嗰啲咁嘅企業咧 send 個 email， 等啊9點鐘 send 俾佢哋，12點冇啊，3點鐘冇啊，你係要行過佢哋 department 敲門，唔該覆一覆機啊，一定要人哋 black or white 啊！寫上嚟啊！有時人哋公司大咧，可能你好簡單，咪有個 project 做定唔做，咁你又要 accounts 又要 finance 係咪 finance 跟住就要經唔同嘅部門之後又要再簽，可能嗰件事去到真係可以拍板，你係需要5-6個簽名嘅。咁你呢啲簽名一定要做晒，你先至合規格。如果唔係 audit 就喐你㗎嘛。所以成日問我大公司細公司，我點解咁憎做大公司？我話你嘥 Q 晒啲時間，淨係開會，次次坐喺度大家講廢話，講完之後唯一有共識嘅係咩啊？下次開會時間。好嘢好嘢，呢個咪我哋嗰陣時話，我哋好憎開會。係好憎開會，係咪啊？人人都好憎開會嘅，正常應該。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想同我哋一齊學習嘅朋友，請加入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嘅會員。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